哎呦啊！哎呀，郭肥妹做乜嘢喺度？喺邊度？呢度係長期啊，道佐山溫泉飯店。琴晚喺個山頂上邊就係睇夜景嘅地方啦。今朝食埋個日式早餐就離開啦。住一晚浸埋溫泉，1160蚊港紙，2個人包晒 ，OK 啦。今日出發啦，我哋由長崎坐1個鐘頭車，跟住就去到呢個叫多比良港，跟住坐1個鐘頭船就去到長洲港，再跟住1個鐘頭車程就去到熊本市，最後我哋去到阿蘇火山腳。今日嘅行程開始咯喎，4個零鐘頭車啦，輕輕鬆鬆，主力就喺呢度啦，多比良港啊，喺呢度做咩啊？搭渡輪啊，汽車渡輪，3000日元啊，抵唔抵？抵啦！你問我，亦都我行程啊，特登寫呢個出嚟俾大家坐下呢隻船啊，唔係俾我坐下呢隻船，懷念下以前咩啊？以前維多利亞港啊，我哋香港啊都有呢啲渡海小輪噶，由佐敦道啊去中環碼頭或者去北角碼頭都有嘅，好多年前啦，嗰陣時拍緊拖時代，所以今次亦都特登寫個行程俾自己坐下呢啲汽車渡輪啊，懷念一下上船嘅感覺，擺好架車，啲工作人員攝好晒啲碌碌跟住我哋就點啊？可以行下噶咯，開船啦噃！開船就要咩啊？上去呢個嘅船艙上邊啦。咁如果你留喺下邊呢個甲板，即係個車嗰度都得嘅。不過我哋就唔好啦，周圍行下，上嚟影下嘢啊嘛，幾靚上到嚟之後，原來仲可以再上乜嘢啊？上呢個天台啊，即係甲板面啊！上到去呢個甲板面就可以360度望到呢個叫有明海啊，係呢個日本九州一個內海，喺長崎同埋熊本之間嘅。呢次我哋就1個鐘頭時間享受一下喺隻船上邊 KK， 成日諗翻當年油麻地小輪，我哋汽車渡輪嗰個福字麵加隻餐蛋落去。唔知有幾多朋友仲記得呢啲美食啊？真係好多年啦！今日冇啦，而家冇咗油麻地小輪啊嘛！我哋到咗長洲港啦。到咗長洲港之後，咪跟住隊咯，落去又揸1個鐘頭車。我哋第2個大城市啊，喺九州裏面叫熊本市啦。熊本市最有名當然就係熊本城啦。但係對 KK 嚟講，熊本城都係次要啊！最緊要去到熊本要試一間豬扒，炸豬扒，一間網紅店啊，據講話好出名啊，所以我都好急不及待，點都好啦，都要入城啊！睇完呢個熊本城，原來熊本城裝修啊，我哋只可以睇到一半，咁啊索性唔睇啦，喺門口睇下影幅相就走啦。就喺邊度啊？食嗰個出名嘅網紅店啊嘛，頭先咪講咗咯。嚟熊本最重要嘅，其實 KK 同埋女主角期待啊，試一試呢間網紅店，勝烈亭就係呢間啦。嚟到門口望望個餐牌 ，OK 啦，啲價錢唔係特別貴，但係裏面擺晒陣，做晒古仔，識得睇就識啦，唔識睇都唔緊要，嚟食嘢啫嘛。有晒說明書教你點樣整，原來攞啲芝麻要自己熬喎，又要碌啲汁醬，都幾複雜下咯，成台都係嘢，為咗咩啊？你問 KK 儀式感咯，呢啲叫做食塊豬扒啫。主角出場啦，吉列豬扒即係炸豬扒，幾靚仔嘅，果然係。仲有呢個海陸，即係大蝦，望落個賣相，成台都係嘢。有埋飯，有埋呢個配菜，都係要睇睇個主角先，因為今日入嚟就係睇呢個豬扒啊！哇，都幾似樣喎。
炸得出嚟。又望下呢個海藻，咬一啖先，女主角睇下先，得唔得？睇到啲表情，唔使 KK 多講啦。總之你自己望啦，你唔好問我好唔好食，但係我最覺得最好食就呢個鹹酸菜啊！呢個撈飯一流啊！成餐食咗幾多錢啊？5588 yen。KK 見識過就算啦。紅本市我哋仲有啲時間，跟住去埋呢個叫水前子成趣園啦。睇下啲公園，睇下啲小朋友餵魚，女主角中意咪去咯，我冇問題嘅。當然啦，裏面仲有個出水神社出水梗係問佢攞啲水啦，去翻個園，許完願離開紅本市啦。1個鐘頭就去到阿蘇啦。又阿蘇火山腳，我哋住喺今晚一個溫泉嘅度假村，一拍兩食 OK 啦。今日係咁先啦，拜拜。